大家好，我係素心。上一次咧教咗大家用嗰個竹炭磨砂嘅潔面啫喱啦，今次咧我哋就做埋下半部分啦。做完嗰磨砂之後咧，個角質會薄咗嘅。咁角質薄咗最好做咩咧？敷 mask。咁今次咧，我哋介紹邊一隻 mask 咧？呢一個慈禧太后御醫幫佢諗嗰個好正嘅玉容散。咁佢本身係粉嚟嘅喎，係一啲中藥磨成粉啦。咁磨咗粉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點樣去溝佢咧？我哋會攞純露。咁我今次咧就會用呢個金柳梅純露。咁溝咗金柳梅之後咧，咁大約溝幾多咧？其實真係適量嘅，睇你想幾厚啦。咁咧，我大約咧嗰個稀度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其實中途咧，如果佢乾咧都唔怕嘅，因為你做下敷，其實可能10分鐘到會乾嘅。乾咗嘅話咧都可以嘅，乾咗你咪再噴純露咯。所以咧純露我係用嗰啲噴霧樽 Space 嘅樽人俾你哋嘅。咁跟住就直接搽上面。咁通常第一次咧，我會建議你哋敷幾耐咧？其實第一次我會建議你哋可能敷10分鐘到就要洗咗佢啦。咁但係當然你話哦，我第一次洗完 OK 喎，即係敷完 OK 喎，其實都唔會覺得有敏感喎。咁其實咧你就可以敷半個鐘嘅。咁我自己通常都係搽咗，跟住就繼續做嘢咯。所以有時如果你哋上嚟探我同探波波，發現點解我個樣會變成咁嘅咧？咁啊唔好笑我啦，就係可能我做緊示範同埋做緊人體測試嘅。因為咧呢一個 product 未賣嘅玉容散，其實玉容散係番梘賣緊啦，但係咧冇去正式就咁玉容散去俾你哋嘅，咁所以咧一定要做人體測試嘅。所以其實今次咧係呢個人體測試嘅實驗，你哋係睇緊㗎。一樣啦，其實眼嗰度咧，盡量避免眼就唔好搽啦，因為你眼部同埋個嘴咧，其實好多動作啊。咁當然你即係又瞓咗喺度，你又肯定自己唔會瞓着，咁 OK 嘅。咁你咪搽近呢個嘴都 OK 咯。但係如果好似我咁咧，咁我要做嘢，但係我又想搽埋個嘴喎，咁你就更加要留意咧。你一路中途你要不斷補噴嗰個純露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反而更加容易令到你會出嗰啲幼紋啊、乾紋啊嗰啲啊，因為佢黐住咗你塊面，跟住你又走去不斷喺度講嘢，咁就唔係幾好啦。俾你哋睇下人體實驗嘅實況。咁真係就咁，其實如果你中意好稀嘅咧，咁我都會有個 paper mask 嘅，不過我就盡量環保啲啦，咁就唔想嘥咁多紙啦，咁所以我嗰個係棉嚟嘅。咁但係如果 OK 嘅就唔使啦。咁好啦，厚定薄啦？厚同薄，我自己覺得隨得你嘅。如果你薄，咁你諗住自己敷一陣嘅，咁咪薄啲咯。但好似我咁，其實我真係預計自己會敷半個鐘，因為我真係要幫你哋試有冇敏感啊嘛。咁我會敷半個鐘，中間我亦都會噴純露嘅。咁基於呢個原因，我係會搽厚啲嘅。你搽完左邊面，跟住搽晒右邊，搽下額頭，其實搽埋右邊啦。咁你其實呢邊又乾㗎啦嘛，咁你咪又可以補多浸上去咯。所以其實你見我咧唔係一開始就搽咁厚㗎，我係不斷佢乾一浸我就補一浸，乾一浸我就補一浸咯。到咧嗱，你搽完晒，搞掂啦喎，你覺得 OK 啦，夠啦，咁你自己就set 個，如果你會瞓低嘅就最好你 set 個 timer 啦。如果唔係你瞓着咗，咁你敷得太耐咧，嗰啲皮膚咧冇得阻咗佢吸嗰個氧氣啊，咁其實亦都唔係真係一件好事。所以你見我啲 product 裏邊，如果可以敷過夜嗰啲咧，我就真係會叫做 sleeping mask 咁樣俾你哋嘅。呢啲我就真係唔可以咁樣敷咁耐嘅。敷完之後，拍翻濕塊面，跟住直接喺水度洗咗先，洗咗啦，到咁上下啦，先至再攞嗰個竹籤布洗埋，跟住就係搽精華啦，跟住就搽
eye cream 啦，跟住搽面霜，咁咧就 OK 噶啦。嗰個潔度啊嗰啲咧就自己調啦。就係咁啦，咁呢啲位就唔好搽佢啦。好，咁我哋人體測試，我哋半個鐘後再見啦。拜拜。